卡布卡啊，我係阿詩，今日我哋炒算盤子。首先呢 subscribe 咗我 channel 先，支持下我啦，俾我多啲機會介紹下我家鄉菜俾大家分享啊嘛，記得 subscribe 喎。呢啲就係今日要用嘅材料啦，材料詳細喺嗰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，中英文都有。嗰個油熱咗呢，就落蔥頭仔，炒下蔥頭仔，咁啊之後蒜米，炒香佢，蝦米。我呢啲蝦米係馬來西亞嚟噶，係咪好靚啊？好香啊！碎肉，咁呢，我就用半肥瘦，冬菇啦，呢個係木耳嚟噶吓，我第一次睇到白色嘅，未睇過，咁啊諗住，買啲白嘅，加埋黑嘅，會靚啲啊嘛，咁啊買啲嚟試下咯。你可以全部用黑噶吓，其實味道一樣啫。你炒到你睇你個肉碎係熟噶啦，全部係熟晒噶啦。我而家先落嗰個煮好嘅算盤子。你想學點樣整呢個算盤子呢？你可以 click 喺上邊嗰個 link 教你點樣整算盤子。記得 subscribe 啊，俾我多啲支持啊，唔該大家。你炒咗佢，咁啊加埋黑豉油呀。客家呢菜呢，一般就冇用呢個黑豉油嘅，但係我福建人啊嘛，我好中意黑豉油，咁我加咗佢咯。而家呢個就豉油啦，咁啊炒咗佢呢，因為我加咗黑豉油呢，佢就黑啲。最後呢，胡椒粉，我就用 Sarawak pepper， 好香好香。哇！聞到嗰陣味，我而家好餓啊！我老公喺嗰度啊，等住啊，攞住碗啊！哇！流口水啊！拜拜，我哋食飯咯〜